歡迎嚟到正路理財守則。喺你返工搭地鐵逼巴士嘅時候，喺度碌手機、Facebook、IG、Thread，總會見到就有啲舊同學啦、舊朋友呢，就喺度晒買樓啦，可能買車啦，或者去旅行喎，婚紗攝影啦，去咗法國啊、三亞咁樣。睇到人哋開心嗰刻，可能你會覺得自己30幾歲人仲租緊樓，人生係咪輸晒呢？呢個感覺唔係你一個人有嘅。成日上網見到啲成功人士又多啦，跟住自己就會唔開心喎。恭喜你啊！你中咗人類最經典嘅3連環幻覺啊！呢個係一個你大腦同社交媒體聯手整蠱做怪嘅。咁我今日就同大家拆解一下點解越用得多社交媒體你就會越唔開心。第一樣嘢呢，我會叫佢做濾鏡錯覺啊，亦都係叫做比較偏差嘅。社交媒體呢係一個精心剪輯嘅人生 highlight reels 嚟嘅，你呢永遠都只係見到最後嗰0.1% 嘅成品相。你見到人哋晒年尾去日本可能食懷石料理啦，但係佢永遠都唔會影俾你睇，去返酒店可能食71飯團，然後機票酒店仲可能分期供緊喎。你見到人哋晒新樓嘅鎖匙啊，開箱新樓入伙，但係你唔會想像到，即係佢亦都唔會 post 佢供緊30年樓，然後夜晚可能有啲壓力啦嚇，壓力大到失眠都唔定嘅。呢個呢唔係人生嚟嘅，你睇緊嘅社交媒體呢係一段廣告片，你同廣告做比較，就等於同 PS5 嘅遊戲角色比身材，輸硬啦。而且社交媒體仲有樣嘢衰，佢會因為你最近睇呢樣嘢，不停咁樣推類似嘅俾你睇，咁就會出現一個惡性循環啦。第二呢，我會叫佢做沉默墳場效應啊，即係墳場裏面就冇聲嘅，亦都可以叫佢做出名啲就幸存者偏差啦。你有機會可能會聽到有人講過17年買 Bitcoin 啊賺成8倍啊，20年買 Tesla 擺到而家10倍啦咁樣，甚至有啲人買 Luna 幣幾日啫賺咗幾倍幾百倍都有。但係你會唔會經常俾社交媒體推一啲例如買 UST 爆倉跳樓嗰啲人呢？你聽佢個名都冇聽過啦，係咪啊？因為佢哋已經俾市場刪除咗 account，佢哋靜咗音啦，佢哋唔會出嚟講。創業一樣，你會見到 Elon Musk 啦，你會見到 Steve Jobs 啦、馬雲咁樣俾人捧到上天，大學絕學都可以咁成功。但係呢，失敗嘅茶餐廳呢，珍珠奶茶店老闆呢，蝕到賣樓都唔掂。你諗住學人大學 quit U 啊？一大班人 quit 咗 U 之後生活潦倒，你永遠都唔會知道佢哋個名，唔會知道佢哋嘅存在，因為喺社交媒體你只會見到贏家，輸家全部隱晒形。跟住呢，就係關於一個叫 Dunning-Kruger 嘅效應啦。呢個效應呢，主要係講呢個能力差嘅人永遠呢都會高估自己嘅，因為佢哋連自己有幾差都唔知。但係相反，真正有料嘅人呢，反而經常會低估自己，因為佢哋知道呢個世界有幾深啊嘛。呢個效應套用落香港人度呢，就會變咗你見到人好勁，其實你自己都好勁，不過你唔知啊。你見到同事成日講到投資好 pro 啊，又開波子返工咁樣，你可能會覺得自己比較垃圾啦。但係其實好多時候呢，佢哋只係就係識講幾句巴菲特嘅名言啦，個 portfolio 其實亂晒龍嘅。你有機會係就係自己月供基金供咗4-5年啦，可能呢，你實際回報已經打低咗80%所謂嘅投資達人，但係你唔出聲，點解啊？因為你覺得自己好正常啫，好普通啫。咁其實就係好容易，當你係一個做得好嘅時候呢，你反而會低估自己，就高估咗別人嘅。好啦，仲有一樣嘢呢，其實就叫做快樂曲線騙局啊！呢個世界好奇怪嘅，金錢同快樂嘅比例呢，唔係一條直線嚟嘅。哈佛大學呢做過一個持續80年嘅追蹤研究啊，咁就發現呢，
當收入去到某個點，嗱，嗰個點喺香港嚟講就大概6至8萬港元啦。你再賺多咗錢呢，你個快樂指數上升嘅速度呢，就同錢增加，即係增加收入嘅速度呢，就不成比例啦。你每多1萬呢，你嘅開心加成呢，就只有之前1萬嘅可能 10% 甚至更少啊。咁你會見到所謂好多成功人士月入20萬，住大屋，屋企有錢啊，啲仔女就送晒去外國返工返學咁，你覺得佢好風光，但係其實佢嘅快樂指數呢，同月入4-5萬嘅人呢，唔係爭太多嘅啫。點解啊？因為佢哋舉例啦嚇，因為好有錢啦。跟住可能老婆或者老婆嘅屋企人又想分下啲錢啦，跟住仔女出咗外國讀書，頭先講咗啦。咁結果你夜晚會係點啊？夜晚可能一個人喺度飲紅酒，望住天花板，仲會問自己啊，我咁搏有乜意思呢？反而嗰啲月入低少少3-4萬嘅揸的士司機，每日收工可以同老友去街市食個雲吞麵打冷，傾下仔女經，開心到不得了。你覺得相對比之下，邊個先係真正贏家？然後香港仲有一樣效應呢，叫做蟹籠效應。蟹籠呢，即係一個籮咁樣裝住啲蟹啦，佢哋唔冚蓋嘅。點解啊？因為當有隻蟹想離開嘅時候呢，下邊嘅蟹呢好奇怪嘅，佢哋會拉住上面想逃走嘅蟹，拉翻佢落嚟。香港人呢，見人好呢就會眼紅嘅，即係正所謂睇人仆街最開心啊嘛。係嘛？咁見到人哋好呢，就硬係覺得好似自己輸咗咁樣樣。但係大家要記住，人生呢就並不是零和遊戲嚟嘅。人生呢就唔係話你賺咗錢呢，即係人哋賺咗錢呢，你就賺少咗，就唔會係咁嘅。如果你要開心呢，其實呢係應該要有一個豐盛心態。嗱，呢個豐盛心態唔係嗰啲咩心靈雞湯嚟嘅，而係生存嘅策略。你呢如果你真心覺得別人有錢，人哋有錢係一件好事，呢個世界先會令你有錢。如果你討厭啲有錢嘅人，你覺得有錢嘅人好乞人憎呢，咁你好可能就冇辦法同佢哋成為朋友，然後與有錢人同伍嘅一種好處啊，你就成世都唔會知道噶啦。好啦，咁點算啊？講嚟講去，咪又係因為冇錢。好啦，咁所以呢，翻嚟呢個現實呢，對於一個普通收入嘅人嚟講呢，即係如果感覺到人生好似輸咗啊，成日都唔開心呢，你就要記住有樣嘢好公平嘅，即係時間。時間呢係福利嘅王道嚟嘅。如果你25歲開始月供落去月供5000蚊啦，落任何嘅股票基金啦，咁你年回報大概8%， 40年後呢，你已經有1500萬以上啦。但係如果你35歲先開始月供，到退休可能得500萬，爭10年就爭1000萬噶啦。所以如果你仲係後生20零歲呢，開始月供，你去到40-50歲呢，就會睇到福利嘅威力。嗱，所以呢，而家落後冇問題，重點係今日開始就要開始個福利效應。拉開差距呢，永遠都唔係純粹講 IQ 嘅，而係一啲日常生活嘅小習慣。每日讀下書啦，唔好成日手機碌啲廢片啦。朝早起身，起身就唔好直接碌手機啦，做下運動，保持身體健康，逼下自己儲錢，每月記帳，知道啲錢去咗邊。專注一樣嘢，要做到去嗰樣嘢嘅最頂尖嘅位。唔好2-3年跳一跳槽，專注你嘅事業。真心去幫人建立人物，唔係淨係想攞益處嘅開頭。香港嘅社會呢，係一個好大嘅陷阱嚟嘅，樓價又高啦，工時長，競爭殘酷，仲有咩輸入外勞啊，被逼朝9晚7晚8咁樣。你可能會冇時間搞創業，冇精力學新嘢，真係要想翻身呢，就要諗諗係咪需要跳出一個舒適圈啦，可能要考慮轉行啦，轉做學寫程式 freelance 啦，學而家AI rhyme coding 啦，建立一啲被動收入，直接創業啦。最緊要記得係咩啊？就係開始咗你嘅複利式效應，開始投資。短暫嘅落後呢，可能係幻覺嚟嘅啫。只要你今日開始改變習慣，投資自己，投資呢個世界，你5年10年後呢，你就會成為朋友之中
俾人話啊，點解佢咁勁嘅嗰個？到時你就可以將你呢一番話，你聽咗嘅呢一條片，就話翻俾你嘅朋友聽，咁佢哋又可以重新開始個複利效應。而家現在呢一刻就係最好嘅時機開始啦，即刻去做，唔好等下一個5年再返嚟後悔呢5年點解冇咁做到。今日嘅內容就咁多啦。咁如果呢條片令到你能夠反思你人生，即刻開始認真咁樣投資呢，咁歡迎俾個 like 啦，然後留言講一講仲想聽啲咩類型嘅嘢啦。如果你瞓覺啊驚瞓唔着，想聽下啲廣東話嘅頻道，咁就subscribe 埋呢個頻道，不定時會更新有嘢學嘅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聽。